Hello，各位球友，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咧呢段片咧就要教大家咧點樣去註冊呢個港冰通。咁入到嚟港冰通嘅首頁啦，咁見到如果未登入嘅話咧，就會有登入同埋註冊嘅字眼喺上方嘅。咁先撳到右手邊嘅註冊啦。入到嚟呢度咧，呢個登入嘅界面，有登入同註冊咧，揀翻註冊。註冊嘅時候咧就要去填名啦。呢度我填 Amos 鐘啦。好，咁然之後咧，電郵地址，電郵地址我有個係啦，啱啱註冊咗個係用嚟專係咁用嘅。好啦，呢度咧要填2次嘅電郵地址嘅，係啦，我就冇填2次啦。好啦，密碼咧需要係有呢個最少6個字啦。我呢度呢個 test 嘅，所以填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好啦，填電話號碼啦。嗱，正常咧係應該要填翻正確嘅電話號碼。我呢度咧都係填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都好重要嘅呢啲資料，因為咧我哋去參加我哋港冰通嘅比賽啦、球局同埋報班嘅時候咧，都需要有電話號碼啦，咁方便統籌者啦或者教練要 contact 大家嘅，即係去contact 嘅時候最後啦，而家暫時咧其實自動會註冊為球員啦。咁教練同埋統籌者呢2個嘅角色咧，需要正式註冊咗咧，先至會係可以入到去個系統入面咧，再去同管理員去申請。咁稍後時間咧，呢2個選擇咧都會刪除㗎。然之後有個防機械人嘅驗證啦，照翻個數字輸入得啦14。好，然之後註冊帳號。好啦，上面咧就顯示咧就已經咧去到呢個電郵㗎啦，收個電郵，我哋需要確認嘅。好啦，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去翻電郵度確認啦。我呢度係我用 Gmail。要撈一撈先。好啦，咧我哋就因為咧我剛才咧我係啦，要 log in 翻啦。好，正常要打翻自己 password 大家記得。好啦，入翻嚟之後咧，好啦，入翻去自己電郵度啦，我哋會需要確認翻啦。等一陣啦，我哋好啦，入到嚟呢度咧，見到有個 Supabase 嘅，下面呢個啦，confirm 又 sign up，撳落去。我入到嚟呢一個版面咧，我哋就 confirm 咗 mail，一撳落去嗱，呢度咧佢雖然顯示咧係唔成功，正常嘅，因為我哋可能有時會有啲障礙嘅喺server 度，都唔緊要嘅。我哋咧去翻我哋嗰個系統度，好啦，然之後咧我哋去翻登入，然之後咧入翻個電郵啦。係啦，我係註冊時嘅電郵。好，然之後咧入翻密碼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13，係啦，登入。已經見到咧係成功登入咗噶啦，已經。呢個 account 咧就已經係可以用噶啦，即係已經係入到嚟。我哋而家係處於一般用戶嘅狀態。大家入到嚟嘅時候咧，記得咧拉翻去個人中心啦，個人資料呢度咧。大家可以咧填翻啲個人資料啦，方便咧稍後咧我哋要參加活動嘅時候咧就可以更加順暢嘅。今日嘅介紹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希望嚟緊透過港冰通可以同更加多嘅球友我哋一齊以球會友。好，多謝大家。